嗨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哋嚟整南瓜啦。用樹枝黏土調出南瓜嘅顏色。呢度有3種唔同調子嘅橙黃色，可以隨意選擇。我哋先做燈籠形嘅南瓜。我好似喺度幫佢整緊牙。呢個款似一個水桶，肥嘟嘟。紋路唔使壓得太深，喺同一個基礎上稍為調整，就可以整到好多個款出嚟啦。之後我哋整葫蘆形嘅南瓜。收成十分之豐富，等咗1日，表面乾咗，入面仲係腍嘅。經過苦苦嘅鬥爭，慢慢咁樣將南瓜鋸成一半。挑空，整超細粒嘅南瓜子。瓜肉好似太少啦，補返啲俾佢，撕成渣渣。我到而家都唔係搞得好清楚呢南瓜子嘅排列，要局部咁刮深一啲，喺個窿窿前面放上南瓜子，有前後嘅層次感先好睇。我嘅結論係南瓜子嘅排列係亂中有序㗎。油返淺色啲，凸顯南瓜子，邊緣都係用呢隻色，不過就要化開。呢隻綠色係南瓜本色，真係好靚啊！紋理係長短不一嘅。喺瓜肉嘅部分油返啲光油，橙色整咗一大一細。然後整一個古怪版嘅，以下呢一啲開始冇乜創意啦，哈哈。用乾筆點上白色，就會好似罩咗一層粉末咁。要一層又一層咁樣上色，等深深淺淺嘅顏色交錯。
搞掂。其實我覺得好易整啫，哈哈。秋天嚟同我一齊整個南瓜仔啦，讚好同埋訂閱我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